我認為有一種幸福係惺惺相惜，鬧完交之後，我哋都係大家嘅朋友。我哋嗰陣時係小學同學嚟嘅，跟住我哋就咁啱一齊入咗呢一間中學。咁冇諗到呢個真係因為興趣結緣嘅呢個合作，可以一直延續到佢而家咁樣。咁我哋兩個又比較中意即係表現自己啊，即係覺得自己做得比對方好喎。咁我哋兩個都想爭嗰個角色，講咗好耐，我哋意見都唔係幾夾得到，跟住我哋就鬧交。嗰一排我哋係完全見到大家，我哋都即刻避開眼神。好長時間一段冷戰，跟住直接有同佢講就係話，咁既然係咁，咁不如今年呢個輸咗佢咪算數咯，咁不如就唔好玩啦，我哋就即係 unfriend 啦。就係因為呢一啲互相傷害嘅説話，跟住令到可能個關係越嚟越疏，跟住亦都將本來我哋想做嘅一樣嘢越嚟越遠咯。即係都有少少嬲嘅，但係我覺得係後悔偏多少少。即係因為見到自己即係咁投契嘅朋友，即係我哋日日一齊放學一齊返學一齊食飯，突然之間側邊好似少咗一個人，最後將呢個決定權交咗俾老師。即係嗰時啱啱開始學到就係話角色嘅分配其實真係未必係我哋想象嗰種，就係話一定戲份多先啱自己。後尾又諗翻，即係我覺得我好慶幸自己有咁樣講出嚟，因為我覺得做朋友唔係一味嘅包容，係我有你啦，我等你咁樣做，而可能委屈咗自己，或者即係令到呢段關係係即係得一方喺度付出嘅。我覺得咁樣我哋就長久唔到落去。我覺得我哋做到朋友好大原因係因為我哋肯同對方講翻自己最真實嘅感覺。明亮的月落山了，烏鴉的啼聲淒厲，滿地是點點傷疤。這應該是寫天亮前的景象。當初咧，佢哋源於咧係覺得，如果我唔想同佢合作，咁我咪參加唔到比賽嘅啫。但係咧，佢估唔到喺個過程裏面，想件事做好佢個過程裏面咧，自己有咁多嘅反思，咁所以咧就有一個咁嘅效果。咁所以而家我覺得佢哋做得好好啊。我認為有一種幸福係你懂得感恩你所擁有的一切，你懂得感恩你暫時未能擁有的，因為呢個世界係充滿着無限嘅可能同埋機會。